日咧就一家人咧嚟到呢一個嘅 IKEA。咁點解嚟到呢度呢？就係因為今日有着數拎啊！IKEA 咧就上網咧已經講咗咧，佢就話咧10點鐘至到11點鐘呢段時間咧就會派發50封嘅利是。呢50封嘅利是係我哋做咩嘅呢？就係派錢啊，係啦，就係派錢。咁派咩錢呢？咁裏邊嘅現金咧就包括有100蚊以內嘅錢。呢個活動咧就係先到先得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提早咗嚟到呢個 IKEA。哇！啲車真係陸續嚟緊啊！嗱，嚟緊啦！嚟緊啦，真係好多㗎，前面已經有幾個，哇！啲車已經嚟緊啦。10 Thank you. OK， 好，我哋過嚟睇下。哇，仲有好多人，而家拆利是。OK， 哇！我而家拆嚟睇下先，我老公就攞10蚊，我就攞幾多咧？唔會5蚊咁 cheap 啊！哎呀，都係10蚊啊！加埋就20蚊咯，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攞住呢個20蚊去買嘢，因為咧今日我哋有目的嚟買嘢嘅。Let's go！滿載而歸。